偉明，你諗緊乜嘢啊？三圍唔見七拍咁。哦。點啊？你肚餓未啊？出去食飯啊？乜你仲有心情食咩？你做咩啊？你問你自己啊！我最憎人呃我㗎。做咩啫？係咪唔中意我拜詠琪啊？我唔中意就唔會陪你去啦。呢排做乜嘢啫？成日心不在焉咁嘅。冇事啊。我同詠琪始終係一場朋友嚟㗎嘛。佢就咁去咗，我覺得好唔自在啊。冇咁簡單啩？我同你識咗咁耐，你呃得佢哋，你呃唔到我㗎。你咁緊張做乜嘢？你同詠琪發生過咩事啊？我同詠琪咩事都冇發生過啊！詠琪佢殺咗人啊！佢爸爸佢殺㗎。喺7年前有一晚，本來詠琪約我私奔，但我拒絕咗佢。嗰晚打電話俾我，佢把聲好驚，一路講仲一路震添。佢叫我即刻出嚟見佢。詠琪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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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究竟咩事啊？詠琪，你唔好掛住喊啦。嚇？咩事啫？我殺咗個衰人啊！個衰人夜晚翻到嚟，走入我間房，見到我啲行李，佢就問我做乜嘢。我話俾佢聽，去長洲住2晚，佢唔信啊！佢即刻倒晒啲嘢出嚟睇，跟住佢見到我 passport 同埋啲美金，就喺我荷包度見到呢張相。咁佢就鬧我，佢話我賤格，跟人走，跟住佢就，跟住佢點啊？嚇？你頭先話佢又搞你，佢係咪？佢唔係人嚟㗎。我好辛苦先揈甩佢隻手，佢係咁追住我，我一路走，我係咁走，係咁避，仲要我走入廚房，我隨手攞把刀，我叫佢唔好行埋嚟啊！我叫佢唔好行埋嚟啊！佢一啲都唔驚啊！佢話我唔敢吉佢。你要撲埋嚟，我真係刀吉死佢！我有刀吉埋佢度啊！佢匿低咗，我好驚，我好驚，我掉低把刀就走咗啦！我唔想啊！斷晒氣。咁點啊？我去報警。唔得㗎，我殺咗人啊！阿琪啊，佢侵犯你，你自衛殺佢啫嘛，冇事㗎，誤殺嚟㗎咋。誤殺都要坐監㗎，我唔想坐監啊！我係咪我唔想坐監啊？你真係肯定冇人睇到？你後母咧？佢一早出咗去打麻雀啦！你即刻攞啲人買嗰啲血跡啊！仲唔行？你陣間返屋企咧，當咩事都冇發生過。過2日你後母一定會懷疑嘅，到時你報警。報警？唔使驚喎，警方會當失蹤案咁查啫。佢哋會唔會揾到條屍㗎？知啊，
我諗揾唔到嘅，放心啦，冇事喎。好驚喎，偉明。放心，等件事丟淡咗之後，就冇人記得啦。我喺你身邊啊嘛。件事就係咁。我諗永琪嘅死係佢畏罪自殺。你而家係幫兇啊！幫兇都有罪㗎。Sally，你聽我講啦，你我係無辜㗎，成件事都係永琪做，我係無辜，你知唔知啫？我而家好亂啊！你俾啲時間我諗下。Sally 啊 ，Sally。葉小姐，張生生前同你透露過啲乜嘢？點解你要咁傻喎？我點會將你啲嘢話俾人聽？我實信你㗎。葉小姐，你唔好咁啦，呢次意外冇人想㗎，唔關你事㗎。正話你咪講過嘅，張偉明接咗何永琪電話之後出去揾佢，咁跟住點啊？跟住佢去咗公園，何永琪就撲出嚟，好驚好傷心㗎。個司機份口供點講啊？個司機話：佢見到嗰個張偉明好似飲醉酒咁失驚無神衝出馬路，佢剎掣一剎唔知係撞到佢，跟住佢嚟報警。咁張偉明嘅女友又有啲咩講？Sally 話張偉明同佢透露，事發當日何少昌知道咗何永琪想跟佢私奔，即刻想強姦何永琪。何永琪入咗廚房攞把刀諗住嚇下佢啦，點知佢驚都唔驚，仲撲過去添。何永琪就一刀吉死咗佢。如果何永琪真係冇講大話嘅，何少昌算抵死嘅。仲唔抵可憐添？嗰個張偉明好可能就係幫佢埋屍嗰個人喎。Sally 就係覺得佢男朋友係無辜，先至肯講出嚟啫。我覺得有啲嘢係唔妥嘅咯。除咗 Sally 之外，而家剩翻程潔容同呢單案有拉褦嘅喎，唔通同佢有關？唔該。根據張偉明嘅女友口供講，佢話張偉明曾經同佢講過，7年前何永琪喺別墅殺死何少昌，跟住叫張偉明幫佢搬屍。你知唔知呢件事？我唔知喎，我嗰陣時成日打通宵麻雀，打到天光先翻嚟，好少見到面嘅。我點知佢搞咁多嘢喎？乜阿琪即係殺死阿昌咩？咁何永琪唔係何少昌嘅親生女，你知唔知？知，阿昌同我講過㗎。佢話佢屋企淨係得一個18歲嘅女，係佢以前老婆帶嚟嘅油餅女嚟嘅。咁照你平時嚟睇，佢哋父女關係係點啊？何少昌對何永琪好唔好啊？好，阿昌好錫個女㗎，乜都得㗎。我講10句都冇用，佢講1句，乜都有啊。咁你真係唔知道何少昌曾經強姦過何永琪咩？呢個問題喺墳場已經問過我㗎啦，我已經同你講我唔知啊。有咁變態嘅老豆，好難怪阿琪會殺佢嘅。咁你同何永琪嘅感情係點啊？我已經同你講過啦，我哋感情好淡薄㗎。你仲要講幾耐啊？我趕住要打牌啊！你架車去做乜嘢啊？呢架車你㗎，太太。請問你架車係幾時刮花嘅？關你咩事啊？我哋係差人。依家懷疑你上星期3晚凌晨1點喺赤柱黃麻角街撞爛咗人哋嘅車，不顧而去。請你跟我哋翻差館接受調查。
星期三。你估得冇錯啊！香港嗰邊嘅伙計就已經證實咗，上個禮拜三喺赤柱黃麻角街撞翻二世祖嗰個車而不顧而去嘅車主，的確係程潔容啊！咁金 Sir 個朋友記唔記得佢架車係幾點俾人撞花㗎？佢話嗰晚1點前咧就送女朋友翻屋企，泊低架車喺樓下咧就送女朋友翻上去啦。轉頭翻落嚟咧，睇住前面嗰架車就開走咗。不過佢架車就俾人撞到花晒啦。咁即係話凌晨1時呢個程潔容喺黃麻角街出現過啦。夜媽媽一個女人喺嗰度做咩咧？何永琪就約咗張偉明去別墅，而程潔容會唔會又係去咗別墅？我哋喺別墅花園揾到嗰組鞋印，唔通係程潔容嘅？嗱，何永琪遇害當晚，成間屋都係石油氣啊！我諗係有人想佈個局，做到好似自殺咁啊！你懷疑程潔容啊？日約得佢翻嚟問清楚啦。桑 Sir，上星期三晚凌晨1時，你揸架車去赤柱黃麻角街做乜嘢？我咁啱經過嗰度啦。你咁啱經過啊？定係專登翻去呢間別墅度啊？你咁樣講係咩意思啊？你唔使唔認啊！我喺你別墅嘅花園揾一組鞋印，同你鞋嘅尺碼非常之吻合。係啊，我嗰晚係翻個別墅嚟啊。話晒喺嗰度住咁耐，有感情㗎嘛。而家別墅話要賣啦，咁我翻去睇一睇，有咩問題啊？咁你嗰晚有冇見過何永琪啊？冇，我冇見過佢。點會啊？嗰晚呢個時候，何永琪應該喺別墅度嘅喎。嗰咁大，我點知佢喺邊啊？況且我喺嗰度逗留咗一陣，我就走啦。咁我見唔到佢，好出奇咩？你嗰晚真係冇見過何永琪？冇啊，我冇見過佢啊！班差佬好煩啊！哦，你想屈我殺死何永琪？如果係，就攞證據出嚟，唔係即刻放我走啊！我哋唔係咁嘅意思，何太，唔使咁激動。咁係啊嘛，明明阿琪係開石油氣自殺死嘅，要講幾多次你先明啫？好煩啊你哋，吊靴鬼咁！你班差佬啊，以後冇事唔好再嚟煩我啊！點啊？佢死口唔認嗰晚見過何永琪啦。幫人24小時及住佢，睇下有咩依郁先再講。係咩啦？2杯鮮奶加雙蛋。喂，點啊？最近見你冇嚟精神喎，冇嘢係嘛？我冇乜事。我知道你有個朋友過咗身，心情唔係幾好噶啦。我放你幾日假？我冇事啊，我唔使放假。我叫你放就放啦。近排我哋冇乜嘢做，人手又夠，冇你喺度都得㗎。OK， 我知呢度冇我喺度都得。咁好啊，咁我走啊。你食完晏翻嚟，封辭職信就會打我板你台面㗎。喂，封啊，你係咪對我有啲誤會啊？你唔使再做戲啦。自從你知道我係基之後啊，你處處都針對我。我本嚟有機會去外國受訓，你又唔俾我去。我做開嘅嘢，你 pass 俾第二個做。我用過嘢匙羹啊，你連掂都唔想掂，你方想有 A 小會傳染你咁樣。我都係人嚟嘅，我都係阿媽生嘅，點解你要歧視我哋啊？封啊，唔該冷靜啲好唔好啊？係冇錯，我唔俾你英國受訓，我將你啲嘢咧俾咗第二個做。咁你知唔知啊？我已經有個新任務俾你。我早排咧已經推薦你升做高級化驗師。你推薦我去升做高級化驗師？咁唔係點啊？要最老資格你，我唔識你升邊個？你話嗱，以後俾心機啊！係咪咧？我都話你噶啦，唔使一早咁敏感啊！我都話高 Sir 唔係咁嘅人嚟嘅。係啦，係我小人之心度你哋君子之腹啦。咩啊？你都就嚟高級化驗師啊！喂，話時話，幾時請食飯先？我冇所謂，不過咁我而家想嚟幫我一個忙。咩啊？我早排送咗隻龜仔俾阿永琪，佢嘅人都唔喺度啦。我想你陪我上去度攞翻隻龜啫嘛。好啊，冇問題。何小姐份人真係好好㗎，佢從來都未大聲喝過我一句嘅，真係估唔到好人又會咁短命嘅。呢個世界就係咁唔公平。我入翻去廚房執埋啲嘢啦。董生啊，你哋有咩需要就叫我啦。嗯。你睇下，連個工人都咁掛住佢，你話佢個人幾好？我唔開心嘅時候，佢主動借200萬俾我開化驗所，
你話佢幾傻？佢真係當正你係佢知己。我仲記得我去幫佢買呢個缸，跟住仲幫佢整翻糖簾，但佢咁快就唔喺度。算啦，阿峰，過去咗嘅嘢唔好再諗咁多啦。喂，就係呢缸啊！哇，隻龜仔仲好生猛喎。咦，阿峰你睇下，好似粒鑽石喺度。就係呢粒鑽石啦！我哋喺何永強屋企養龜嗰個缸嗰度揾到。嗰粒鑽石上面有血跡嘅，我哋已經刮咗拎去法證部度檢驗。粒鑽石應該係程潔容嘅。上次程潔容嚟差館落口供嗰陣，我見到佢隻手戴住隻鑽石戒指，係少咗粒碎石，而粒鑽石同嗰粒鑽石嘅 size 係差唔多。我諗粒鑽石應該係程潔容嘅。佢粒鑽石點會喺何永琪屋企嘅？唔通程潔容有上過去？但係佢哋關係不嬲唔係幾好㗎，佢想做咩啊？我記得 Sally 轉述何永琪嘅行兇情況，佢話何永琪同張偉明講，只不過吉咗何兆昌一刀，但係法醫嗰邊驗到何兆昌嘅骸骨有2處傷痕。唔好意思喎，何太，我哋今次專登嚟話俾你聽，你嘅先生何兆昌、你個女何永琪同埋張偉明嗰幾單 case 好快會結束。係咩？咁啊好啦，以後你班差佬咧唔使再嚟煩住我。我有一個問題想再問你嘅，就係你同你個女分開住之後，有冇再來往？冇喎。咁你有冇上過佢屋企？我哋不嬲冇來往嘅，佢冇嚟過我屋企，我亦都冇去過佢屋企。你知唔知佢點死嘅？報紙買晒啦，佢開石油氣自殺死嘅。錯，佢係心臟病發死，個兇手以為佢暈低，跟住開石油氣，造成好似自殺咁。何太啊，你知唔知邊個同佢咁大仇口咧？我點知咁多嘢啊？我再嚟問你啊，何永琪死嗰晚，你有冇上過佢屋企？冇啊。咁就奇怪啊！我哋喺何永琪屋企揾到呢粒鑽石係你嘅。呢粒石係我嘅咩？有咩證據話粒石係我㗎？我哋已經化驗清楚，粒石上邊有你嘅血跡，唔知你點解釋咧？點解你會咁做嘅？因為我怕佢知我秘密，到時我一無所有，就會坐監。究竟有咩秘密搞到要害人啊？10年前，我就喺金碧舞廳嗰度做媽媽桑。嗰年我手風特別順，炒股票揾到大錢。後來我買一隻鑽石戒指俾我自己，好衰唔衰？有一日竟然跌咗喺餐廳嗰度，我以為實揾唔翻噶啦，點知原來隻戒指係俾何兆昌執翻嘅，就係咁樣，我就識咗何兆昌啦。冇幾耐，阿昌向我求婚，佢話佢屋企有個18歲嘅油餅女，我見個樣幾老實，以為自己揾到個好碼頭，點知嫁咗俾佢，先知道佢咁變態。